嘅活動正式開始啦，好唔好啊？俾啲掌聲你自己先啦，俾啲掌聲我先啦，你先壓掌聲。好，大家好，咁呢啲新朋友第一次見嘅，咁我係 Beyond 啦，咁係 partner 做香港同大中華區嘅負責啦，咁啊好多個活動啊、業務啊都係我同啲同事一齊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咧喺呢個平台裏邊咧遇到任何嘅提議啦、問題啦，都歡迎我哋溝通。所以咧，我哋其實最中意搞咩咧？最中意搞 party。OK， 呢個平台最開心做乜嘢？就係聚埋一齊咧，一班志同道合嘅人咧，可以去到一齊健康啦，一齊咧品味生活啦。我知道我哋嚟緊咧，嚟緊我哋10月有個旅行喎，邊個去旅行啊？耶 ！OK， 啲掌聲佢哋都係贏到獎嘅朋友，係啦，後面嗰個舉手係我同事嚟嘅，唔係贏到獎嘅過做嘢嘅，係啦。好，咁今日咧，我哋嘅我見到大家都頭先台面嗰度討論緊一張紙喎，嗰個咩嚟㗎？有冇人夠膽 share 一下？即係數埋先。冇啊！見到啲咩數字啊？見到啲咩數字啊？冇數字。都係1、2、3、4、5、7、8、0、9、0嘅啫，都係數字嚟嘅啫。有進步空間，佢應該冇寫有進步3個字，英文嚟嘅喎，我知道張紙，我呃我喎。OK， 裏邊你見到啲咩指述字？唔問你哋數字啦，有咩信息喺裏邊嘅？有咩信息喺裏邊嘅？body mass 咩叫 body mass 啊？你嘅人係啦，你嘅人啦 ，OK 嗰個仲有咧？有骨啦，冇理由淨係睇呢啲㗎。咁尷尬做咩啫？唔使尷尬，我哋有辦法解決佢㗎嘛，係咪？如果唔係大家點解今日要嚟呢度咧 ？OK， 咁咧我相信咧有啲老朋友咧、新朋友啦，咁其實咧喺小妹咧都係呢個拜亞康嘅即係 Panacol 嘅產品嘅忠實 fans 啦。咁所以咧我全線系列嘅纖體系列咧，基本上全線產品我都試過啦。咁亦都想分享少少心得俾大家。咁我知道咧，大家咧都會喺我哋最黃蟹嘅 slang 同埋就邊度用過呢個嘅？係啦，咁都用過。咁我都咧，我而家係大約1年會用2次到啦，2 set 就 OK， 咁就 keep 住一個身體嘅平衡啦，咁樣。咁我諗我都唔失禮啊，我今日係啦。咁跟住咧，呢個係真係幫你消脂同埋令到你嗰個荷爾蒙平衡咧，係打好個新陳代謝嘅底嘅。咁咧呢一個咧係咩嚟㗎？夜簽好叻喎，你哋係啦，雖然唔係送俾你哋。咁咧呢個咧，我幾時出㗎？知唔知啊？幾時？今年年頭㗎咋 ？OK， 我呢個咧係 keep 住日日食㗎 ，keep 住日食，尤其是出差一定要帶。OK， 有一時出差我可能一餐我食2個，因為咧佢係管住把嘴。唔係講嘢啊，管住食嘅部分咧係，如果我今日食咗可能就揸唔到咪，唔係佢管住你嘅食慾嗰個部分係非常好，唔係話你好似嗰個即係唔係話你唔食嘢，而係佢好平衡到你應該食嘅時候食，夠嘅時候就停。咁呢個我係好重要嘅。咪夜晚咧有一個咧係助眠嘅叫做夜簽嘅夜咩啊？夜簽日控夜簽係啦。咁咧嗰個有時出差咧，你有時會顛倒啊，或者啲行程好混亂嘅時候咧，我係會食2塊添嘅。OK， 咁呢個咧我係而家都日日食嘅。咁啊，控制我自己，即係有時大時大節啦嘅食慾啦嗰樣嘢。咁咧，但係咧小妹咧，雖然咧喺呢個控食啦同埋身體平衡裏邊咧，我都有做運動嘅。但係有時有可恨一個位咧，就係點解？我知有冇大家呢個同感啊？點解喺個小腹度都仲有啲鬆揼揼嘅部分嘅咧？個小肚腩嘅，因為咁樣先。我唔係小肚腩，係大肚腩。聽到啲人咁講，你唔係肥，只係嗰個腹肌上面多咗塊肉啫。係啦，咁所以咧，啱啱咧喺我哋嘅10月尾咧年會嘅時候咧，我就出咗第3個幫大家再處理埋你體型嘅 advantage 聽支簽 ，OK， 咁當然啦，我唔係喺10月開始食嘅，我哋呢啲員工梗係要新鮮事出，係啦，要試咗先嘅。咁咧，其實佢喺我嘅一直，我都啲同事都知嘅，就係我都話，哎呀，即係瘦咗，即係個體重都好穩定，但係咧就有時候啲小腹位啊、腰位咧，你就總係着唔到啲咧
好 trim 嘅衫，譬如可能你着條牛仔褲，你好想攝件衫落去，你最後照完塊鏡之後都係掹翻出嚟啦，有冇呢個感覺？但係咧，我今日咧就我大概食咗2樽到啦，咁但係當然唔係2樽之後先係而家呢個體型啦，其實1樽領到咧，咁我就發現咧，其實喺我嘅小腹圍咧，咁我就覺得咧，今日我呢條裙可以俾啲掌聲我。嗱，你見到實體嘅地方係只係你試嗰件衫啫。咁呢個咧，我覺得好想介紹俾大家知道，一來佢係新產品啦，咁二來咧，其實佢點樣解決我哋脂肪嘅燃燒嗰個部分，令到你最難消耗嘅脂肪都得到改善咧。咁所以今日咧就唔係我講，我咧要介紹出咧我同事，我覺得咧佢而家比我更受歡迎，我覺得佢嘅掌聲會比我更多，係咪㗎？係咪㗎？真係㗎，我好開心㗎喎，因為佢嘅booking多過我㗎，佢超booking㗎。OK， 我哋有請我哋嘅黃柏賢女士 Jason， 你有音樂添。大家好啊，我係 Jason。咁就嗱，今日天氣凍咗啦，係咪？咁咧大家有冇好奇過自己身體咧？其實點解喺一個咁凍嘅環境可以保持到個體温啊？有冇諗過呢一樣嘢啊？有脂肪。咁有啲人如果脂肪即係比較瘦啲，咁佢如果咁嘅情況，你覺得佢點樣去維持到佢嘅體温咧？例如就係有啲咩方法你覺得係啦，着多啲衫，咁當然呢啲都係啲方法。咁甚至就係譬如我哋啦，我哋嘅血管啊，我哋嘅毛孔啊，其實呢啲都係幫助我哋去控制體温嘅。但係的確係啱嘅。你哋一開始咧講嘅第一個問題咧就係話，我哋喺平時嘅生活裏面，其實脂肪當然係一部分嚟嘅。但係最簡單咧，當你哋覺得凍嘅時間咧，有一個動作你會做嘅。好凍嘅時間你會點啊？捽手呢啲唔關事嘅，你都唔係真係咁關事嘅。都唔關事嘅。最主要係一個咩咧？打冷震係嘛？你會打冷震嘅係嘛？好凍嘅時間你會打冷震。打冷震咧係一個幫我哋去身體去所謂生產啲熱力嘅一個方法嚟嘅。但係其實當然啦，我哋唔會無止境打冷震嘅嘛。如果無止境打冷震，你應該凍得好犀利咁，你真係要着翻件衫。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咧，我哋連喺打冷震之前咧，我哋身體咧其實係可以有一啲所謂自己嘅火爐去啟動嘅，令到我哋可以去咧維持住我哋身體個體温嘅。咁但係啦，天氣凍嘅時間，我哋有呢個火爐去維持體温。但係其實咧，呢個火爐咧，仲可以幫助到我哋咧去燃燒脂肪嘅。大家有冇興趣知道呢個火爐係啲乜嘢嚟㗎？喺我哋身體裏面，係咪需唔需要呢一樣嘢？大家覺得喺呢個凍嘅環境你需要啦，係咪？咁亦都啦，當你要去體重管理嘅時間，你要燒脂咧，你亦都需要呢個火爐嘅。咁但係啦，所以咧，其實我哋呢個火爐咧係幫助我哋去燃燒脂肪嘅一樣嘢嚟嘅。咁喺凍嘅環境幫到我哋。喺咩嘅環境咧？大概16、17度呢啲環境咧，如果你可以係停留喺呢個溫度裏面2小時或以上嘅話咧，有啲文獻都會話咧，係令到我哋身體燃燒脂肪嗰個能力咧係會提升，或者新陳代謝係會提升嘅。咁所以咧，其實凍嘅環境係一個幫助到我哋身體咧去燃燒脂肪嘅方法嚟嘅。咁所以記住啦，有時你哋想體重管理得好啲，咁你就要將自己咧擺喺一個比較凍嘅環境裏面。但係其實呢一個實際嚟講，大家都明白啦，係咪我哋控制得到嘅一樣嘢啊？如果凍嘅環境我哋控制得到，我哋就唔使大熱天時出晒汗咁樣啦，係咪？咁所以基本上咧，溫度未必係我哋真實可以自己去控制嘅。但係呢個火爐咧，我哋一陣係可以控制得到嘅。咁但係啦，喺冬天嘅時間，咁通常除咗我哋話我哋身體要着多啲衫。我哋要去頭先話啦，可能打冷震呢啲，我哋身體會自然咁樣去產生啦。咁大家喺食嘢上面通常會揀啲咩食，或者喺凍嘅環境，你覺得冬天嘅時間，你通常會中意食啲乜嘢？覺得會比較保暖啲啊？食啲乜嘢？鍋仔飯，食辣嘢。係啦，Tony 就最準確嘅答案就係我想要嘅答案。啱嘅，頭先嗰啲即係譬如話，我打邊爐。都係嘅，你食熱嘢咁其實都係一個方法，飲湯都係一個方法。但係原來咧，當一個人咧食辣嘅時間咧，都係一個方法咧，令到我哋身體咧去生熱嘅，即係話咧令到我哋個人暖啲嘅。
咁而呢一樣嘢咧，亦都咁啱得人橋咧，就可以令到我哋頭先講嘅火爐咧，去撻着佢嘅喺身體裏面。即係話咧，食辣除咗又係辣保暖之外咧，佢可以令到我哋咧燃燒脂肪嘅能力都會提升嘅。咁所以一個凍嘅環境或者食辣嘅情況咧，都係令到我哋咧可以提升我哋身體燃脂能力嘅方法。而嗰個火爐叫咩名咧？其實喺身體裏面咧，嗰樣嘢叫做中式脂肪，亦都就係我哋今日咧最主要講嘅一個嘅主題啦，就係話脂肪呢一樣嘢咧，原來佢有分顏色嘅喎。有一樣嘢咧叫做中式脂肪嘅咧，就係我哋身體燃燒脂肪嘅火爐嚟嘅。而呢個火爐咧，大家估下喺咩嘅時候，我哋人生裏面呢個火爐係最蓬勃嘅咧，或者燒得最興嘅咧，令到我哋身體燃燒脂肪啦、新陳代謝能力係最高嘅咧。一個人生嘅階段，唔係話瞓覺啊、休息嘅時間，係啦，咩嘅年紀嘅時間，你覺得係最犀利嘅咧？有啲人話青春期，有啲人話 BB， 輸咗幾大？輸咗幾大？唔係人生嘅一個階段嘅，但係呢個時間嚟嘅。OK， 嗱，今日Winnie 同 Tony 嘅答案都好準確喎，係啦，就係咧喺 BB 嘅時候，係啦，喺 BB 嘅時候。咁即係話咧，其實原來人生裏面咧，呢一啲中式脂肪或者呢啲咧所謂會幫我哋燃燒脂肪嘅火爐咧，最高嘅時候咧，喺個高峰值咧係喺 BB 嘅時候，大概咧喺我哋身體佔咗2至5% 嘅可以去到。咁點解咧？因為一個 BB 佢身體可能身體未發育去完整啦，咁所以佢要維持體温嘅話咧，呢啲中式脂肪咧就非常之重要啦。咁所以咧喺 BB 嘅時間咧，佢哋嘅水平係最高嘅，呢個火爐係最高嘅。但係我相信坐得喺度嘅都唔會係 BB 啦，係咪？咁大家都過晒嗰啲階段㗎啦，係咪？咁所以咧，當我哋成年之後咧，基本上咧個 percentage 就大概1至5% 以內嘅啫。咁所以話咧，其實大概呢一啲嘅火爐咧，幾乎我可以咁樣講，就係話咧，當我哋喺一個成年人嘅階段咧，我哋咧係唔會見到佢再有增長嘅，我哋只會有下降嘅啫，或者呢啲火爐咧會短暫咁樣熄咗嘅啫。OK， 咁所以啦，今日我哋就係要知道我點樣可以令到呢個火爐可以撻翻着。OK， 呢個就係我哋嘅重點。大家如果撻唔着呢個火爐，即係要點咧？冬天你要俾人哋着得更多衫啦。你喺冬天你要維持自己嘅體重，我哋要加多2錢肉緊去做運動啦，或者你食嘢嘅控制要更加多啦。咁所以咧，呢啲火爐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啦，嗱，我哋身體裏面咧有一個嘅所謂燃燒脂肪嘅火爐叫做中式脂肪。但係當然啦，亦都有一種咧，就係我哋平時頭先啦，你哋喺即係嗰邊做 InBody 嘅時候，我哋成日會好關注嗰一樣嘢，即係有個脂肪百分比㗎嘛，係咪？我哋要知道咧，中式脂肪都係包含咗喺入邊，但係問題就係咧，大部分係啲咩脂肪咧？我哋身體裏面係一啲叫做白色脂肪嘅嘢，即係話就係我哋平時咧喺身體裏面咧搣到摸到嗰啲，就係為之白色脂肪。亦都係我相信咧，大部分人比較關注嘅嗰堆脂肪，因為當我哋體重管理嘅時候，或者平時我哋呢啲冬天咧，好多時間啲人反而係擔心會唔會重咗啊，會唔會肥咗啊，打邊爐會唔會食多咗啊，咁樣係咪有啲咁嘅情況？咁而好多時候我哋就關注咗白色脂肪嘅。咁好彩嘅話咧，就係咧，如果我哋身體係好嘅話咧，中式脂肪係會幫助我哋去燃燒呢啲白色脂肪嘅，因為講到明啊嘛，佢係一個火爐。知唔知火爐要啲乜嘢㗎？要燒着個火爐，我哋要有啲咩啊？要有燃料，要有木又好，炭都好啦，係咪？咁而咧喺身體裏面咧，呢個火爐咧嗰個所謂嘅燃料係啲乜嘢咧？就係一啲嘅白色脂肪，或者仲有一樣嘢嘅，咁樣就我都會再講下。咁但係脂肪咧係其中一個燃料嚟嘅。而白色脂肪咧就係點樣令到佢安排落個中式脂肪度，令到佢作為一個火爐去燃燒咧？咁呢個就係我哋身體如果正常運作之下咧可以做到嘅嘢。咁所以理論上咧，基本上就係話咧，喺一個人嘅狀態裏面，喺冬天嘅環境咧，我哋嘅新陳代謝，我哋嘅燃燒脂肪嘅能力，應該係比熱天嘅時候咧更加好嘅。咁但係問題點解大家唔會感覺到呢樣嘢？通常冬天大家會點㗎？覺得食多咗係嘛？係啦，純粹呢一個係因為大家食多咗，
係啦，就唔關你嘅身體事嘅。咁所以咧，點解有時冬天啲人覺得體重管理難咧？唔係你身體機制嘅問題啊，而係你身體控制唔到你個胃口，你食多咗嘅問題啫。咁所以喺呢啲時間，頭先我都會提過，有啲產品我哋要控制我哋嘅食慾。但係其實另外一方面，我哋要知道咧，有時候喺營養層面啦，我哋點樣令到呢啲火爐燒得更加着咧，係另外一個方案，令到我哋身體體重管理會做得更加好嘅。OK， 咁所以啦，嗱，我哋而家首先了解下呢兩樣嘢先啦。嗱，白色脂肪咧就係平時我哋成日講嗰啲啦，即係儲存喺身體嘅脂肪，你搣到嘅拜拜肉又好，你喺條腰嘅一啲肚腩仔都好啦。咁呢啲就係所謂嘅白色脂肪，就係你食多咗，你就會儲存一啲嘅白色脂肪喺我哋身體入邊啦。亦都就係喺你 in body 裏面咧，成日會度到比例上大部分咧都係白色脂肪嚟嘅。OK， 咁所以咧，如果當你一個人年紀大咗啦，新陳代謝慢咗啦，食好多垃圾食物啦，或者我哋身體毒素好多嘅時候啦，我哋嘅代謝都會變得差咗。代謝差咗，你嘅脂肪儲存就會多咗。而通常嗰啲脂肪係乜嘢咧？就係白色脂肪。咁而我哋要知道咧，當脂肪高嘅時候，或者我哋代謝慢嘅時候咧，代表啲乜嘢咧？有一樣嘢叫做代謝綜合症，亦都或者另外一個再簡單啲嘅字眼，唔好一啲咁科學化嘅字眼，就係話我哋三高嘅問題有機會產生。咁所以咧，當我哋一個人嘅脂肪積聚咧，有好多時間咧，亦都就係引申出嚟嘅就係啲三高嘅問題，例如高血壓啦、高血脂啦、高血糖呢啲啦。知唔知道咧？其實咧喺醫院裏面咧，大部分人咧，如果佢有呢啲問題咧，通常醫生或者營養師會叫佢做啲咩啊？第一樣嘢會做乜嘢咧？係啦，其實10個有9個咧，都係叫佢體重管理嘅。咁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咧，即係所謂嘅脂肪嘅比例或者我哋體重管理咧，同呢啲健康嘅慢性問題咧，嗰個嘅關係性有幾大？而大部分喺呢個層面咧，就真係就係平時我哋所講嘅脂肪。而我哋俾多個字佢就係話白色脂肪呢樣嘢咧，就係我哋平時成日講我哋點樣體重管理要減低嗰個部分嚟嘅。亦都好多時間就係話我哋卡路里攝取過多嘅時間，而我哋消耗唔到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有白色脂肪嘅儲存啦。咁但係啦，今日我哋嘅重點就係要知道咧，點樣可以咧激活一啲我哋身體咧，令到我哋可以消耗到白色脂肪嘅一樣嘢，就係中式脂肪啦。咁其實中式脂肪嘅分別就係點解佢會係一個所謂中式就係啡色啦嚇，即係如果有啲人唔知嘅話，中式就係啡色啦。咁其實咧，我哋本身點解會有呢個顏色咧？最主要係因為裡面譬如有鐵質啦，呢啲成分喺入邊啦，令到咧佢本身嗰個嘅顏色咧，同正常嘅脂肪咧會有啲分別喺入邊嘅。而譬如一啲粒線體嘅水平亦都會更加多喺入邊，令到我哋咧本身嘅代謝咧嘅功能咧係比正常嘅脂肪咧會更加蓬勃嘅。咁而啦，呢一樣嘢咧，如果喺我哋呢個火爐仔咧可以燒得着嘅時間咧，佢可以產生大量嘅熱量出嚟嘅，係熱能出嚟嘅，所謂熱能出嚟嘅。咁所以點解我哋會覺得暖啦？係啦，我哋會覺得保暖嘅能力會喺度啦。咁而點解佢會保暖到咧？就係頭先講，我哋要攞啲柴掉落去嘅，而嗰啲柴就係頭先講嘅白色脂肪係其中一個嘅一啲嘅所謂燃料嘅來源嚟嘅。咁所以成個機制就真係好似一個火爐咁嘅形式。攞一啲柴就係例如一啲嘅白色脂肪啦，然後燃燒嘅時間，我哋就會可以幫助我哋做保暖嘅過程。而所以我哋有一個功能喺入邊，就係令到我哋可以燒脂，因為佢要將啲脂肪攞過嚟去燒。OK， 咁所以一個好簡單嘅理論。咁但係咧呢度亦都有一個好得意嘅關注位置咧，就係話咧，除咗脂肪之外咧，原來佢仲可以攞多一樣嘢咧嚟去幫手咧去做一個嘅燃料嘅，就係葡萄糖。係啦，葡萄糖。咁葡萄糖即係話可以影響到我哋啲乜嘢咧？你覺得有冇人知道葡萄糖係啲咩嚟㗎？身體裏面嘅葡萄糖即係間接代表緊啲乜嘢啊？葡萄糖即係咩咧？會影響到啲乜嘢咧？你覺得會影響到我哋身體嘅血糖 ？OK， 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我哋中式脂肪咧嗰個嘅功能或者個活性咧係高嘅話咧，除咗燒脂燒得好，我哋身體嘅代謝得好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嘅血糖水平咧都會有個嘅好處喺入邊嘅。咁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去維持住中式脂肪嘅活性嘅一個重點，亦都係點解我哋今日要講呢個主題，就係因為原來佢嘅作用唔係淨係燒脂，唔係淨係幫大家保暖，甚至連一啲同三高有關，例如血糖呢類水平咧，佢都會有個 bonus 喺入邊幫助到嘅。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嘅一個嘅所謂嘅重要性喺入邊啊。
咁所以啦，我哋要知道啦，當我哋激活中式脂肪咧，佢就可以幫助我哋去減少白色脂肪。即係頭先講完一大堆嘢咧，其實最尾就係講呢樣嘢。我哋如果可以去活化到我哋嘅中式脂肪咧，我哋自然咧就可以減少白色脂肪。點解我用活化呢個字咧？點解我會用活化呢個字眼咧？因為頭先講過，除咗 BB 嘅階段，我哋身體咧基本上中式脂肪嘅數量咧，你都好難再去點樣提升㗎啦。我哋只會下降嘅啫，或者食咗唔記得咗佢嘅啫。咁所以咧，作為一個成年人咧，我哋可以做嘅咧就係撻翻着呢啲火爐，係啦，撻翻着呢啲火爐，刺激翻佢。OK。咁但係啦，大家記唔記得我頭先講有啲咩方法去刺激呢個火爐啊？有啲咩方法去刺激呢個火爐啊？一開始講嘅係啦，一係凍啊。咁頭先講啦，如果你要去用凍呢個方法去刺激你，有啲咩方法去做？有冇之前上過即係我哋之前講呢個產品嘅時候？係啦，沖凍水涼，有冇試過？夏天有，我哋講呢樣嘢都係啱啱講嘅啫，應該係啦。嗱，呢一個方法當然都係嘅，即係你可以用一個即係所謂沖凍水涼，俾一啲凍嘅刺激俾你嘅身體啦，或者好似而家咁樣，我哋溫度去到16、17度呢啲位置啦，咁其實都係咧，我哋 expose 喺呢一個環境裏面咧，都會令到我哋嗰個中式脂肪嘅活性會提升，我哋個火爐咧會着翻嘅。OK， 咁所以呢兩個方法。但係呢個咧唔係咁容易去控制嘅方法，因為始終都係關乎到溫度。除非你好勇敢地喺呢啲天氣都仲可以日日浸落個凍水池裏面，可以浸凍水涼嘅，咁都 OK 嘅。OK， 咁但係呢個我哋未必可以咁容易控制啦。第二個方法就係做運動啦，好老土咁就係做運動，永遠對你任何嘅體重管理嘅嘢都會有好處嘅。呢度有幾多人係每日都有做運動㗎？係啦。我唔介意變講先啦，係啦。Tony 你每日做幾耐運動啊？做先啦。一個係啦，一個好好嘅例子啦，做2下 sit up 就當做運動嘅，係啦。咁其實我以前咧都會問好多人佢有冇做運動嘅，咁有時咧聽完之後咧我都會最尾個結論係咩咧？就係你冇做緊運動，係啦，你即係純粹就係、其實你冇真係做緊運動嘅 ，OK。咁所以咧嗱，運動當然啦，好多唔同嘅定義喺入邊啦。咁但係自己有冇做運動咧，我哋就要去，例如我哋可以利用心跳率啊、利用時間啊等等咧，去所謂嘅評估你有冇真係做緊運動啦。但係做運動呢一 part 咧，當然係可以令到我哋中式脂肪嘅活性咧可以有提升嘅。咁所以記得你要去令到我哋中式脂肪或者我哋燃燒脂肪能力提升，做運動係啦。其實呢樣嘢咧，你唔使嚟聽我講嘢，你都知㗎啦。咁所以咧，呢個我唔太講呢一 part 啦。總之做運動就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嘅燃脂能力去提升，而其實中式脂肪都係可以刺激得到嘅。而最尾咧，反而就係話啦，一啲所謂心理嘅因素，或者係一啲天然嘅成分，都可以令到我哋呢個火爐去刺激得到嘅。因為原來刺激呢個火爐咧，係關係到呢樣嘢咧，叫做咧所謂嘅我哋交感神經系統。交感神經系統咧係幾時會出現嘅咧？喺我哋緊張、喺我哋受壓嘅時間咧，我哋血管收縮啊呢啲過程就係所謂交感神經系統，而呢樣嘢就會刺激咗我哋個中式脂肪嘅活性。咁所以咧，當一個人如果有啲好短暫嘅刺激啊、壓力嘅時候咧，我哋其實都係可以幫助我哋刺激到中式脂肪嘅。咁但係問題啦，大家短暫嘅壓力可能間中都會有啦。但係知唔知我哋而家咧，大部分都市人咧，我哋成日講嗰啲壓力係短暫定係一個長期嘅壓力啊？大部分人咧都係作為一啲長期壓力比較多啲，而長期壓力咧對於我哋呢一方面咧係一個負面嘅影響喺入邊嘅。咁所以咧壓力嘅控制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喺入邊嘅。OK， 咁所以又係啦，一個好難去控制。你話我點樣可以俾咗一個短暫嘅刺激俾我身體咧？長期其實係好難嘅一件事嚟嘅。咁最尾啦，就係話啦，天然嘅成分啦。其實頭先講咗一隻㗎啦，記唔記得我哋講過乜嘢？天然食落去嘅可以係咪啊？辣椒係啦。咁辣椒嗱，大家平時食辣嘅時候，頭先譬如Tony會話食辣啦。平時大家食辣係點樣食辣㗎？或者係通常覺得食辣嘅嘢裏面有啲咩特點、特別之處喺入邊嘅？通常
嗱個味道係辣啦，但係通常個嘢食會係點啊？點樣煮啊？通常嗰件事會係啦，會炒啦，係啦，辣椒油啦，係咪？或者炸啦，係咪？其實咧，普遍嚟講咧，當我哋講食辣嘅時間，大家一個感覺嘅啫。除咗佢真係辣呢個味道之外咧，就係好油膩嘅，係咪？因為你會加咗好多油啊、辣油啊等等嘅嘢擺埋一齊，要炒、要炸、要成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啊，頭先我哋講咧，純粹係辣椒呢一樣嘢嚟嘅啫，即係話咧，就咁一個冇經過任何處理嘅辣椒，佢裡面嘅辣椒素嘅成分咧，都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去刺激中式脂肪，甚至係例如咧，你食薑裏面亦都有一種物質咧，係會刺激到我哋中式脂肪嘅，因為大家都係啲辛辣嘅味道啦。咁但係唔包括我哋嘅辣油啊，或者你嘅辣椒油啊，即係你聽完今日 Jason 講完之後，你走去食辣椒油咧，其實係唔關事嘅。我哋要知道係辣椒裡面嘅一啲活性成分，所以咧單獨去使用咧先會有呢個效果嘅。但係問題亦都嚟啦，有冇人咧？即係我係一個唔食得辣嘅人嚟嘅，咁而咧通過我一食辣，我會點咧？個腸胃就會唔舒服㗎啦。有冇人有呢個狀態會出現啊？一食辣個肚會搞住，或者會屙會成嘅。你哋好彩啦，咁你哋叻啦，係啦。咁但係咧，譬如我呢啲咁嘅狀態啦，基本上一食辣咧，個肚就會搞住，好唔舒服，好似燒住我個身體咁樣嘅。咁嘅情況之下，即係代表緊啲乜嘢咧？食辣係一種好刺激性嘅嘢嚟嘅。OK， 咁咧，如果我哋為咗去令到我哋燒脂燒得好啲，而擺一啲咁刺激性嘅嘢喺我哋身體入邊咧，亦都係未必一件好事嚟嘅，因為你會長期刺激我哋嘅腸道、我哋嘅胃酸啊、我哋嘅胃壁啊，亦都有機會受到影響啦。咁所以咧，亦都未必係一個咁理想嘅一個嘅所謂嘅成分去幫助我哋刺激我哋嘅中式脂肪。咁所以啦，圍繞住呢一度咧，比較可靠啲嘅當然就係運動啦。咁但係運動就睇下大家有幾堅持同埋有幾努力呢件事啦，或者對運動究竟有幾有熱情喺入邊啦。OK， 咁但係咧，今日咧我就會講一樣嘢咧，佢裏面嘅成分係可以幫助到咧我哋身體裏面嘅中式脂肪咧嘅活性咧係會有提升嘅。OK， 咁所以咧呢樣嘢就係我哋嘅新產品啦，輕脂 Slim Advantage 啦。咁而裏面嘅成分咧最主要一樣嘢嘅啫，就係同中式脂肪好有關係嘅。咁而咧佢針對嘅一樣嘢咧喺個 tagline 都會見到啦，就係針對住一個內臟脂肪嘅。大家對內臟脂肪幾有認識啊？有冇聽過內臟脂肪呢一樣嘢啊？知唔知內臟脂肪喺邊度啊？會唔會喺大髀？會唔會喺手度㗎？唔會，係啦，嗰啲係叫皮下脂肪大部分。內臟脂肪當然就喺我哋所謂即係內臟脂肪就唔喺個內臟入邊嘅啦。我哋首先要知道呢樣嘢先啦。內臟脂肪其實就喺我哋軀幹嘅位置，呢個所謂軀幹嘅位置啦。OK， 咁而咧其實咧佢實際嘅位置我去飛一飛先。咁咧實際嘅位置喺邊度咧？就係喺我哋嘅皮下脂肪啦，下面有個腹膜啦，或者你嘅腹肌啦，而再下咧先係我哋嘅內臟脂肪嚟嘅。OK， 咁所以咧內臟脂肪嘅位置當然啦，亦都係顯示喺我哋嘅肚位啦。咁而啦，我哋要知道啦，翻轉頭呢一個位置就係咧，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咧，知唔知肚位嘅脂肪咧點解咁受到啲人關注，或者大家緊唔緊張自己肚位嘅脂肪啊？緊唔緊張？因為care 我自己個肚係大定細㗎？唔得嘅，點解唔得咧？係啊，即係其實就算係瘦嘅或者肥嘅人咧，有時候咧個肚咧，有時你都會見到佢個肚腩仔走出嚟嘅。點解咧？有好多因素喺入邊嘅，例如血糖唔平衡啦，例如你嘅身體嘅壓力荷爾蒙嘅水平啦，都會有影響嘅。甚至你去唔到廁所，你有時呢個位都會突然之間可能凸咗出嚟咁樣嘅，係咪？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腰腹位嘅呢一個嘅所謂嘅脂肪啊，或者腰腹位咧本身呢一個嘅所謂嘅嗰個嘅圍嘅狀態咧，都係好顯示得到咧，就係我哋身體健康嘅狀態，或者同一啲慢性疾病嘅風險指數嘅一個關係喺入邊嘅。咁如果咧，其實我哋有時聽過咧，而家有好多數字咧係利用呢一個嘅腰圍咧去做量度嘅。例如我哋有一啲叫做腰臀比例啦，例如咧我哋有時咧腰圍同我哋高度嘅比例亦都係一個指標去評估一個人嘅健康風險嘅指數啦。咁所以咧，知唔知道咧？如果我哋淨係講腰圍，大概一個人咧健康嘅狀態，我哋要係幾多 cm 或者幾多寸以下㗎？喺亞洲人嚟講，有冇聽過啊？啱唔第一個答案係啦，以
一啲官方嘅指引就係、女士亞洲女士就係32寸以下嘅，咁男士咧？都近嘅啦，都近嘅啦，大家中間嗰個冇咗係啦，就係35寸係啦或以下。呢一個咧係個臨界位，係嘛？即係所謂咧，你踩唔踩界就去35寸男士同埋32寸嘅女士，或者90同80 cm 啦或以下啦。OK， 咁當然呢一個純粹就係個臨界位置啦，即係所謂上限嘅位置啦。咁呢一陣我哋會有啲嘅小遊戲嘅喺過咗我呢一 part 之後，咁到時咧我哋會用一個更加理想嘅一個嘅腰圍嘅狀態咧，去叫大家去達成嗰個遊戲嘅目標，就唔係呢個上限啦，就會比較上一個再靚啲或者大家想要嘅腰圍嘅狀態，咁就我哋會講到嘅。咁所以咧，我哋要知道其實喺一個腰圍呢啲咧，或者腰臀比例，甚至頭先我哋講腰同高度嘅比例咧，已經近年係用咗嚟做一個好緊要嘅一個健康風險嘅指標嚟㗎啦。咁點解咁緊要咧？因為佢包含咗一樣嘢，就係內臟脂肪呢一樣嘢，而同三高啊呢啲問題息息相關。咁所以咧，我哋要緊張自己肚位或者腰位嘅脂肪，或者我哋呢一個嘅圍數嘅數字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啦，喺我哋嘅 advantage 裏面咧，其中一樣嘢一陣會講到嘅，亦都就係喺一啲文獻上面都好顯示得到，就係話咧，我哋裡面嘅成分係好有效去針對住內臟脂肪嘅降低嘅。咁所以呢樣嘢亦都同我哋一啲好多慢性健康風險嘅一個水平咧息息相關喺入邊啦。咁所以啦，喺我哋產品裏面咧，其實咧本身嘅功能啦，最主要針對我哋身體嘅內臟脂肪啦，提升我哋嘅代謝水平咧，就會再講多少少嘅。點樣為之令到我哋咧卡路里燃燒提升10倍咧？就我俾個數字俾大家。亦都咧最緊要就係頭先我哋一路講嗰樣嘢，點解佢做到上面嘅嘢咧？主要就係因為佢針對住個中式脂肪，係啦，佢就係活化我哋呢個火爐，令到我哋燒得勁啲，新陳代謝快啲，卡路里燃得多啲。第二樣嘢就係話咧，燒得快啲嘅時間，亦都去攞啲脂肪嚟做燃料，所以令到我哋嘅環顧嘅內臟脂肪亦都會減少。咁所以其實成個理論好簡單嘅啫，大家一聽完其實就明白。總之一個火爐就解釋晒所有事啦，要攞燃料多啲脂肪去燒，令到我哋脂肪少啲。佢燒得着，令到我哋新熱嘅時間，我哋新陳代謝就會快咗。咁呢樣嘢咧就係成個其實主要成分或者主要嘅概念喺入邊啦。亦都當然啦，喺呢一樣嘢我哋要知道，只要我哋呢啲火爐着咗，你會點樣啊？我哋身體咧嘅所謂嘅體重咧就更加容易去維持，因為你一撻翻着去嘅時候，就算你唔小心打多個邊爐，你本身咧，你都有能力去燒翻呢啲嘅脂肪，咁所以呢樣嘢好緊要喎，唔係淨係靠我哋限制嘢食喎，我哋限制嘢食係點樣啊？我哋只係所謂嘅即係避緊佢啊嘛件事。而家我哋要做緊啲乜嘢啊？就係話我哋除咗當然你都要限制，你冇理由我暴飲暴食㗎嘛，係咪？咁但係我除咗限制之外咧，我仲令到我哋身體有能力去 handle 更加多嘅嘢食，咁令到大家咧，就算喺冬天咧食多咗嘅時間咧，都唔會對體重管理有啲任何嘅問題喺入邊啦。咁所以我裏面嘅成分究竟邊一樣嘢先係真真正正做到咧，可以刺激到我哋呢個中式脂肪呢個火爐嘅成分咧？嗰樣嘢咧就係叫做天堂椒脂。OK， 天堂椒脂呢一個成分，一陣我哋會介紹下佢。其實佢同薑嘅呢個科目嘅一個植物咧，其實係一個家族入邊嘅。所以頭先我都講過，辣椒啊、薑呢啲咧，其實有類似嘅作用嘅。只係問題就係話咧，呢類型嘅成分咧，佢會比較上刺激性啲，特別係刺激我哋嘅腸胃。所以好似我咁一啲腸胃本身唔係咁容易 handle 呢啲咁刺激性嘅嘢食嘅人咧，就比較適合咧去用啲溫和啲嘅版本咧，去令到我哋中式脂肪咧亦都有一個提升喺入邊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天堂椒脂，就係我哋裏面最重要嘅成分。咁其他嗰啲係乜嘢咧？例如我哋有酪氨酸啦，我哋有維他命 B3啦，鉻呢一個嘅礦物質啦，亦都有維他命 B6嘅。總括嚟講咧，佢基本上就係幫助我哋做乜嘢咧？幫助我哋咧去形成頭先我哋講嘅，去 support 我哋嘅神經系統嘅啫。OK， 令到我哋最尾咧可以令到我哋嘅中式脂肪去活化嘅。OK， 咁所以咧其他4樣嘢咧。唔好俾佢去即係好似話好多我唔知呢啲係咩嚟嘅喎。其實裡面都係一啲維他命同礦物質，同埋一啲嘅氨基酸，亦都即係蛋白質嘅一啲嘅元素嚟嘅。而佢哋嘅重點就係 support 翻我哋個交感神經系統，令到我哋最尾達到嘅效果就係中式脂肪嘅活化。呢個就係成個過程。咁所以咧，真係功能性嘅咧，就係我哋嘅天堂椒脂呢一個成分喺入邊啦。咁究竟咩係天堂椒脂咧？
嗱，佢實際嚟講咧係一個叫做山姜科嘅開花植物嚟嘅。OK， 咁所以頭先講啦，佢同姜呢一樣嘢咧都係一啲比較辣啲嘅一種嘅科目嘅一啲植物啦。咁而佢活性成分咧有啲叫做天堂醇啦、薑醇啦、薑辣素呢啲成分啦。咁佢呢啲咧就係透過呢啲成分去刺激我哋身體裏面嘅呢啲通道，令到我哋可以達到兩樣嘢。一就係因為凍，頭先講凍，令到我哋刺激中式脂肪嘅一個嘅途徑。第二樣嘢就係因為我哋食辣而刺激到中式脂肪，可以令到我哋中式脂肪可以令到我哋活性嘅一個狀態。即係話咧，其實佢一樣嘢咧做緊我哋頭先話沖凍水涼同埋食辣嘅效果嘅。如果以佢身體刺激中式脂肪嘅機制嚟講，即係話咧，佢一樣嘢打咗頭先兩件事㗎啦，已經就係話我哋要沖凍水涼，我哋要凍，或者我哋要食辣，我哋先可以刺激到中式脂肪。其實佢一樣嘢咧已經做緊兩件事嘅，可以，因為佢有兩邊嘅功能喺我哋身體去發生緊嘅。咁呢個就係佢嘅特性喺入邊啦。咁而頭先一路講就係交感神經系統 ，OK， 咁佢就刺激我哋交感神經系統。咁但係聽唔明唔緊要，總之你最尾知道就係佢要令到你嘅中式脂肪就係透過呢個交感神經系統嘅啫。OK， 其實就係當你緊張嘅時間咧，你交感神經系統咧都會塌着咗嘅。OK， 咁所以如果間中令自己緊張都係個方法，但係好難控制，即係好難令到間中自己緊張。通常一緊張就緊張一日嘅，咁所以咧佢通常好難你間中去緊張嘅。咁而咧佢刺激到你嘅中式脂肪嘅時間咧，自然你嘅新陳代謝快，你嘅消脂能力就會提升啦。而我哋嘅重點就係咧，天堂消脂點解我哋揀呢個成分咧？坊間咧其實有好多產品咧類似嘅概念，但係佢哋裡面用緊啲乜嘢咧？通常係用緊辣椒素、辣椒素嘅成分嘅喺香港。咁辣椒素頭先我都解釋過啦，有啲咩唔好處啊？就係第一，我唔會食啦。點解咧？因為我本身個腸胃就係 handle 唔到一啲所謂有辣椒素或者有一啲比較刺激性嘅成分啊嘛。咁所以咧好多時間咧，我以前聽到一啲人就係話咧食辣椒素呢啲嘅消脂產品嘅時間咧，佢有一個問題就係咧佢腸胃會唔舒服。呢個就係最常見嘅一個問題嚟嘅。咁所以咧，我哋攞咗同一個嘅機制嘅一個嘅成分，但係咧冇呢個刺激性嘅。呢個亦都係我哋呢個產品最大嘅好處，就係佢冇興奮劑啦，即係冇咖啡因呢啲成分啦。佢亦都唔刺激性嘅，唔會令到我哋心跳加速，唔會刺激我哋嘅腸胃，亦都係會有溫和啲嘅一個成分。但係可以令到我哋嘅中式脂肪亦都有一個提升喺入邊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天堂消脂嘅特性啦。咁所以啦，頭先講啦，究竟佢點樣可以幫到我哋身體咧？咁大家可能有時都想要有啲實際嘅數字。我究竟佢點樣幫到我哋身體啊？你話佢可以令到我哋內臟脂肪降低，你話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嘅代謝提升，究竟佢點樣令到咧？喺一啲嘅研究裏面咧，當我哋使用咗一個天堂消脂4個星期之後咧，我哋內臟脂肪嘅一個所謂嘅水平咧，係會減少到咧250% 嘅，比冇使用一個天堂消脂嘅人士。咁所以咧喺內臟脂肪嘅減低嚟講咧，有一個好顯著嘅一個嘅功能喺入邊嘅。而另外一樣嘢咧比較值得關注咧，就係話咧，佢可以令到我哋咧平均每一日咧多消耗到咧97個卡路里。嗱，大家可能好模糊，97個卡路里即係幾多咧？嗱，喺嘢食嚟講，如果佢幫我哋消耗到咧多97卡路里嘅話咧，即係大概幾多嘢咧？大概係半碗飯，係啦，即係你可以食多半碗飯。即係我咁樣講啫，我咁樣講啫。你仲有好多嘢嘅 ，OK？ 你食多半碗飯，係啦，佢呢一樣嘢已經幫你燒咗嗰啲卡路里去啦。或者另外一個方法就係、是，我哋做運動，做啲乜嘢運動，我哋先可以消耗到97卡路里咧？例如就係行樓梯10分鐘，係啦，即係話咧你行10分鐘樓梯咧，你就可以大概消耗到97卡路里啦。即係話咧，我哋身體裏面咧，而家係講緊天堂消脂，就算你唔做頭先嘅嘢，你唔使食少半碗飯，你唔使去行10分鐘樓梯，但係佢已經幫你可以咧減低咗呢一啲嘅卡路里嘅所謂嘅水平，令到我哋身體咧嗰個嘅所謂嘅卡路里嗰個平衡咧做翻好啲。咁所以呢樣嘢就係話咧，所以點解有時候咧我哋會話咧喺我哋呢個產品嚟講咧就係被動令你我哋瘦身嘅，因為就佢自然幫你燒緊嗰啲嘅卡路里咯，就算你乜都唔做，佢都會幫到你。但係當然啦，我哋要個效果最好，我哋應該要點樣啊？我哋應該要做
運動係啦，我哋應該要喺飲食裏面要有一個啱嘅選擇同埋限制喺入邊嘅。咁但係只係話佢可以幫助一啲懶嘅人咧，都可以做到呢件事。OK， 或者就算你係好勤力做運動，你好勤力去控制嘢食嘅時間，你會有個 bonus 喺入邊。咁所以呢一個97卡路里千祈唔好睇小佢。因為我哋其實咧，只要每日控制咧3500卡路里咧，我哋就會瘦到1磅嘅。OK， 咁所以呢一個咧係啦，我哋都係一個，所以每日咧你減低到500卡路里咧，你平均嚟講咧，你一個禮拜就瘦到1磅㗎啦。咁所以你諗下，佢100卡路里都幫到你好多㗎啦，做少1/5嘅嘢喎，其實都爭好遠㗎啦。咁所以我哋要知道呢件事其實都好緊要，唔好覺得佢好少呢一樣嘢，因為的確你行10分鐘樓梯，有冇人試過行10分鐘樓梯啊？行上啦嘛，有冇人試過啊？係啦，我就好少行咁去樓梯嘅，但係咧我行幾分鐘樓梯同我隻狗上山咧，我都行到氣來氣喘㗎啦。咁所以咧係啦，所以咧你都唔好睇少行10分鐘樓梯咧，其實都幾辛苦嘅。OK， 咁所以咧呢個97卡路里咧，其實係好緊要嘅一件事嚟嘅，就唔好睇少佢呢一樣嘢啦。咁所以啦，喺我哋嘅 advantage 嚟講咧，我哋針對嘅咧就係頭先講，令到我哋個言之能力會提升。但係咧，同大家溫習一下，或者一啲新朋友可能唔知道嘅，我哋本身公司咧仲有2類，即係最主要嘅一個嘅減重嘅產品啦。一個就係我哋嘅纖體值啦，一個就係我哋嘅日夜纖啦。其實喺過往我哋嘅產品咧，纖體值咧最主要係做緊啲乜嘢嘅咧？我哋成日都會講，就係幫我哋調理我哋嘅體質。幫助我哋增加我哋例如排毒嘅功能啊，去平衡下我哋嘅食慾啊，平衡下我哋嘅荷爾蒙啊，令到我哋咧身體成個體質提升嘅時候咧，我哋體重管理就會做得好啲啦。咁呢樣嘢緊唔緊要啊？緊要，當然緊要啦，係咪？呢個底控寶嘛，而家係咪？咁所以咧，纖體值有佢嘅角色喺度，令到你身體一啲咧本身唔 ready 去消脂嘅人士咧，或者唔 ready 去做體重管理嘅人士咧，去 tune 翻好啲，令到佢可以準備一個更加身體令到佢更加準備到一個體重管理嘅過程。而我哋嘅日夜纖咧，知唔知道佢嘅作用係啲咩啊？有冇人有食緊日夜纖㗎？日夜纖本身通常我哋講個作用係做乜嘢咧？或者最大嘅感受係咩咧？通常食過日夜纖嘅人係啦，好快飽，係啦，食少啲嘢。呢個係關乎咩啊？頭先我哋講嘅就係你控制你食緊幾多嘢。你冬天唔打邊爐，係啦，你唔食咁多嘢，打邊爐捉住自己隻手唔去食。OK， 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就係話咧，日夜纖裡面嘅即係所謂我哋重點，始終就係做一個約束，做一個抑制 ，OK， 去控制我哋嘅食慾，令到我哋食嘢唔好食咁多先 ，OK， 咁亦都令到我哋當然啦睡眠會睡眠得好啲啦，令到我哋身體修復得好啲啦。咁但係咧，其實兩樣嘢咧，針對住係啲乜嘢咧？調理體質。控制住我哋攝取到幾多嘢，呢個就係過往我哋兩個產品比較集中住嘅方向嚟嘅，所以好適合一啲人士咧，就係話佢控制唔到自己食緊啲乜嘢嘅，控制唔到自己嘅胃口嘅，而佢身體嘅底子亦都比較弱啲，唔係太 ready 去做一個體重管理嘅，咁呢個就要需要纖體值同日夜纖。OK， 咁但係而家啦，我哋新嘅一個產品 advantage 就喺呢一樣嘢嘅水平以上，我哋就加咗一樣嘢，除咗控制之外，我哋幫你部機咧推得更加快，幫你嘅火爐燒一燒，令到除咗如果我哋控制得好之餘咧，我哋令到我哋身體嘅燃脂能力提升咧，你覺得對我哋嘅體重管理會唔會更加好嘅效果啊？有？正常會更加好嘅效果啦，係咪？因為我哋除咗幫我哋控制之餘，其實會令到我哋點樣啊？食落去嘅時間，亦都更加容易去燃燒得到，去消耗得到啊嘛，係咪？咁而仲要係一個所謂嘅持續嘅反應、持續嘅效果嚟嘅，因為呢啲脂肪頭先我中式脂肪喺邊度咧？喺我哋嘅身體入邊嘅。你撻着嗰部機咧，唔係一啲體外嘅嘢去加落去嘅，唔係一啲咖啡因擺完落去我唔見咗嘅，而係我哋身體裡面咧真係有呢啲火爐喺度，而家我哋只係活化翻去，叫翻醒佢嘅啫，令到呢啲由 BB 開始有嘅脂肪咧，喺大人嘅時間我哋都叫翻醒佢，令到我哋可以燒脂燒得好啲。咁呢一個就係我哋所謂 advantage 啦，輕脂纖嘅本身一個重要嘅作用嚟嘅。咁所以啦，三個產品啦，纖體值啦，去調理我哋嘅體質啦，抵抗一啲好多唔同，因為引致到一個體重管理問題嘅啲因素啦，無論係毒素啦、食慾啦、呢啲荷爾蒙等等啦。OK， 咁日夜纖啦，去做一個嘅所謂嘅飲食嘅行為嘅約束啦，令到我哋咧身體嘅修復會更加好啦，晚間。而我哋嘅輕脂纖咧，就係令到我哋嘅燃脂直接去提升，令到我哋咧可以咧，就算真係有啲人好懶，佢唔做運動嘅時間，
我都可以透過有佢咧，去令到我哋咧消耗卡路里嗰個水平咧，比正常會更加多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幾個產品咧唔同嘅定位。咁當然啦，最尾就係話啦，咁究竟我哋應該點樣使用呢三樣嘢咧？大家覺得我哋應該點樣使用呢三樣嘢啊？三種嘅產品啊！嗱，如果第一你覺得咧自己咧身體消脂能力非常之好嘅，即係咧你冬天咧打幾個邊爐咧，你一磅都唔會肥嘅。咁你就唔需要㗎啦，其實係啦，你就可以即係今日聽完就算㗎，開頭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做到呢一樣嘢咧，輕脂纖你需要。OK， 咁另外一樣嘢啦，喺冬天嘅時間，如果你確定自己咧，無論面對係行落旺角任何嘅嘢食、任何嘅美食，或者咧喺幾凍嘅環境，就算打邊爐你都淨係食菜食飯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唔需要日夜簽㗎啦，唔所謂日夜簽㗎啦，因為你控制胃口非常之好，你身體嘅自我控制嘅能力非常之好啊。咁所以咧，如果你唔係嘅人咧，你又需要我哋嘅日夜簽啦。而第三樣嘢就係話咧，如果你覺得身體嘅體質、你嘅排毒能力啊、你本身咧嘅荷爾蒙嘅平衡非常之好啊，你嘅食慾嘅控制非常之好啊，咁其實咧你亦都可以所謂嘅唔需要我哋嘅纖體力。但係咧，如果你真係做唔到呢啲嘢咧，即係話咧，纖體力亦都係你需要嘅一部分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要記得呢三樣嘢本身有三個唔同嘅方向，而亦都係大部分人都市人面對體重管理問題嘅各自嘅唔同嘅問題。咁所以咧，有時候有啲人可能三種產品都需要，有時候我哋都視乎我哋嘅體質咧去調整邊一樣產品需要。OK， 咁所以啦，我哋使用方法咧，咁記得啦，我最尾講埋就係 Advantage 咧，我哋所謂嘅使用方法就係咧。通道使用2粒就係一個最有效嘅方法嚟嘅，咁而最好就係話咧，係你喺運動前去使用，就係一個最有效嘅效果。因為頭先講運動加埋一啲刺激，其實肚餓都係一個刺激嚟嘅。我哋肚餓嘅刺激加埋佢本身裏面嘅成分，就可以好有效咁刺激我哋中式脂肪嘅組織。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最有效嘅方法。咁但係就算你真係冇時間去做運動，或者我真係即係其他嘢係真係配合唔到嘅，佢始終都係一個單獨嘅成分喺裏面咧，令到我哋本身咧嗰個嘅中式脂肪嘅活性咧，可以有一個好緊要嘅提升喺邊嘅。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分享啦。Thank you Jason， 清唔清楚啊？有冇頭先咧當 Jason 喺度講緊話嗱，如果你冇呢個問題咧，你就唔需要嘢；如果你冇呢個問題就需要嘢。有冇人真係心裏邊真係唔需要喎？唔舉手。OK， 咁咧，其實因為喺我哋設計產品嘅理念裏邊咧，其實我哋真係好關注每個人，尤其是我哋都市人嘅需求嘅。即係我諗，如果你係每日係住深山嘅，可能你每日咧其實進出翻工嘅時候都要行半個鐘頭山咧，咁真係真心祝福你咧，你嘅環境污染啦，你嘅每日嘅運動量咧都係非常足夠嘅。咁但係咧，我今日咧就體驗咗咧呢個深山嘅生活啦。點解咧？因為我屋企咧就停電 ，OK， 係啦。咁但係咧，因為我翻咗公司再翻屋企去換衫啦，咁樣係啦。咁我咧就行咗3轉樓梯，係啦，好幸好我屋企咧就係5樓啫 ，OK。咁但係因為行3轉咧，因為行得上去啦，換完衫行翻落嚟啦，跟住之後發現我攞漏嘢，再行得上去就4轉4 round 上下 ，OK。咁咧就係啦，我睇咗呢個深山嘅，咁但係唔係日日都深山嘅嘛，咁所以咧希望啲產品嘅設計都會幫助到大家啦。咁頭先咧講緊打邊爐，我覺得好正。打邊爐打完唔會重，我哋以前同事好中意即係唔係以前，而家都好中意。咁咧好中意打邊爐嘅晏晝，我哋貼咗張紙，有機會影翻出嚟。我哋貼咗張紙喺個波度。點解咧？就有一次咧，我哋實驗，我哋做實驗，我都中意好科學精神㗎嘛。我哋喺去食火鍋之前，晏晝放鬆，然後食完翻嚟再磅。你估下？估下有冇人估？嗰陣時太少啦，係4.5磅啊！嗰張紙仲貼在度。係啊，呢張紙咧點解？跟住我嘅同事咧就做咗個三角形感嘆號，就提醒自己唔好咁過分，因為嗰時咧都未出咁多呢啲產品嘅。咁我相信可能咧，如果可能下次可以實驗下咧，一齊食完呢個日夜簽之後咧，會唔會其實咧管多個嘴冇食咁多 ？OK， 係啦，呢個我哋再試，咁係4.5磅咯，因為我嗰張紙成日都貼咗喺嗰間房裏面，唔知有冇見過？係啦，咁所以咧。
我哋咧嘅身體咧係需要有額外嘅營養去幫助大家咧，又可以享受生活，但係又可以達至一個平衡。頭先咧呢一個產品咧橙色㗎嘛，頭先晏晝咧好笑喎，咁有班朋友咪上買啦，買咗好多咁冧咗堆喺度，咁啊圍咗幾個人，我心諗佢圍爐取暖咧，因為頭先見唔見到啊？頭先嗰個係會着火㗎嘛，會燒脂㗎嘛，咁佢有橙色喎，佢心諗呢班人都點樣圍爐取暖咧？咁所以你記住咧，佢係幫助你嘅暖爐、你嘅火爐咧燒得更加好嘅。咁我邀請咧 Tina 咧話我哋分享佢睇用完我哋嘅新產品之後咧，哇！即刻想影相係咪？因為好瘦好靚。OK， 咁我交俾 Tina 俾掌聲佢好。你做乜嘢？好 OK， 我交俾你。呢個超體嚟嘅。Hello， 大家好啊 Lina。咁你有冇發覺上次我上嚟有少少肥㗎？唔係啊，我有好，即係唔夠肥。但係好明顯咧，我上次買咗呢件衫係冬天嗰陣咧，咁咧好快咧我已經着唔到啦，係過咗個空之後拉唔到落嚟。因為呢件衫係好特別嘅，係冇伸縮性嘅，因為全部嗰個車邊咧係好硬嘅，咁一定係要條腰咧係啱啱 fit 咧，咁拉到落嚟嘅。係啊，所以你有冇買過啲衫咧？你係着過一次以後都冇得着。會唔會好失望咧？係啦，咁咧好開心就用咗 Advantage 呢個產品啦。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好興奮、好積極咁去用嗰個產品嘅。咁我好記得 Doctor Joshua Pan 講咗一樣嘢，就係話你個高度同埋你個腰個比例係1:2啊嘛，係嘛？咁我翻去查翻佢記錄，哇窄界！即係過咗少少嘅其實，所以好唔開心。所以170咧應該係最高係85cm 嘅啫嘛，係咪？唔可以過㗎嘛，係嘛？咁就擲架啦，咁咧開始抄到呢條帶出嚟，因為以前咧係好唔中意呢條帶，好驚嘅。因為你買衫咧，網上面咧佢一定問你個腰圍係幾多啦，咁你先可以買到件衫啦喺網上邊。咁咧最近咧就好勤力。係用呢條帶，其實咧佢嗰個指數咧，其實係你點樣去估你自己咧，就係每日寫咗度咗咧就 mark 咗寫喺埲牆嗰度，跟住你起身嗰個位，咁你就有個目標啦。其實同埋又你想着嗰件衫，咁我終於咧就係喺好短嘅時間就發現到唔係喎，係好似細過1 cm 喎。咁嗰陣咧係第7日。第7日係好快，因為點解咧？我沖埋凍水嘅，係，所以佢好勇敢去沖凍水涼。咁點解開始沖凍水淋？唔係喺由頭嗰度淋去，喺腳，一路噴到個肩部一停，深呼吸，咁樣就繼續上。咁就其實咧，我覺得個凍水淋加埋你食完嘢之後去食Advantage上，我覺得個效果係會加速好犀利。因為點解有啲位咧，你運動咧係受唔到嘅。咁咧好明顯咧，呢件衫咧，呢個袖呢度咧，背肌呢個位。咁咧我見到佢哋食添咧就有拍一張照係點樣拍嘅？你有冇見到啊？喺網上面個分享係揸住張紙，咁個手係咁嘅。係啦，咁你就會見到你個身體有幾厚啊嘛。係啊，呢個係好有效嘅。咁其實除咗呢個度你嘅腰咧，咁你個背後呢度有幾厚，咁就好明顯㗎啦。所以我呢個袖咧係好窄，所以而家係有吉位嘅。我每日都係做運動，但係嗰個運動咧其實冇改變㗎，就係揈嗰支棍嘅啫。同埋行路行20分鐘，所以大家要加油啊！知唔知啊？俾你睇，拍咗個好短嘅 video 嘅啫。咦？個 video 咧？唔係 video 嘅 ，OK， 就係呢張相。等陣先啦，再 show 一次。唔係。OK 呢度，因為有時候咧你食得好飽咧，你見唔到你嘅馬甲線嘅，特別如果你瘦咗。但係食咗呢個產品咧，好明顯你見到你個馬甲線。
突然間側邊呢度瘦咗啦，呢個位有個凹位嘅，真係好開心，大家加油！好，thank you，thank you。我都話咧，有陣時其實咧，我相信大家咧嘅腹肌呢條馬甲線係喺度嘅，佢只係唔小心俾人遮住咗嘅。咁所以咧，係啦，咁所以咧，呢個產品咧真係可以幫你拎開佢紮住嗰條馬甲線嗰個嘅障礙物。OK，咁你就重建你嘅馬甲線啦。好，咁啊，接下來咧仲有第二位嘅分享嘉賓嘅今晚，亦都咧係用咗我哋嘅新產品。咁頭先咧，我問我同事，我話佢嘅心路歷程點啊？做完之後，佢就話瘦咗咯。好啦，我哋不如親身邀請 Debbie 上嚟分享瘦咗嘅過程啦。Thank you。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係啦，반갑습니다。即係Nice啦，有第一次見我嘅朋友。咁啊，阿 Chris 好犀利，Debbie 有冇相啊？咁如果有相，其實係造假話俾你聽。咁冇相，但係我都有啲數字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我係第一次用嗰個 Advantage， 應該係10月28號先攞到個啱嘅我手中，因為之前我俾人搶晒啲貨咁啦。咁啊食咗大概係4餐。咁之前我有做開168嘅，大家知唔知168係咩？係啦。咁但係咧即係食咗4粒前後咧，我有度過。咁因為我其實唔係知條腰喺邊個位置，咁所以我就用咗2方法度。第一個就用肚臍個位度啦，第二個就最瘦個位度。咁就係發覺咧食完大概係4粒。即係2日度咧，就瘦咗0.5 cm。咁呢個我就覺得係我冇做過任何運動當其時 ，OK？ 10月28號同埋10月30號見到呢個數字嘅。跟住咧，因為咧要同媽咪去旅行啦，咁你同媽咪旅行，你冇理由唔食嘢噶嘛。咁同埋你唔食，佢又唔食，你明唔明啊？咁結果咧，我就早5晚咧就同佢一齊食到咧就係全部都係普飛嗰類啦。咁我同時帶埋呢罐嘢，咁話俾你聽係非常之恐怖嘅。如果你冇做運動，其實你乜食法咧係等於每日食緊呢個叫做打邊爐嘅位置啦。咁我哋翻到嚟之後咧就一望頭先嗰2個位置，無論係個即係肚腩個依位，同埋咧就總共係上升咗10個 cm， 只係8日嚇，明唔明白？其實咧你唔做運動，但係咧我已經係食緊，即係頭先阿 Fiona 講緊咧，食完一個即係打邊爐咧，或者普飛咧，4點磅係正常嘅。咁我覺得咧，我係就係我就冇重就唔係好重，但係個肚腩就明顯好大。咁但係咧，我都好感恩地就攞到公司嘅產品咧，我又再努力食翻，就用翻168，又好犀利啦。講緊係8日入邊，我冇做任何運動啊 ，OK， 就係跌咗9 cm， 即係都係嗰個位，係9月9 cm。即係話咧，頭先其實阿 Jason 講過咧，呢個產品嘅重點你係長期。就算你唔做運動咧，係消耗脂。仲有一樣好得意嘅，我平時咧都會去食飯要少飯，唔知嗰日咧係特別肚餓啊，食晒所有飯冇少飯之餘咧，係消脂好快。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好開心啦，因為我哋家族係超級中意食嘢。如果你成日叫我哋唔食嘅咧，真係好慘啊！咁但係呢個產品我係食多咗，唔單止部份飯啦，可能多咗啲我想食嘅嘢啦，嚟田總嗰方面。咁仲有一樣係bonus想同大家講咧，大家有知道有人養狗同貓係咪？我又唔係形容自己貓同狗啦，不過咧我去完廁所咧有一樣嘢咧係好似啲貓咁去唔掂嘅，係唔使用 tissue， 就係食咗呢產品之後咧係真係咧慳到 tissue 嘅，你知唔知好乾淨啊嘛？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覺得呢個產品有一樣好特別之處，我頭先咪講過話食168㗎嘛，我其實食2餐到，即係講緊8個鐘頭食2餐係。但係呢個嘅食完呢個 Advantage 之後咧，你會發覺咧係推動你去便便。我竟然可以入去3次，一清晒，所以我點解覺得佢會瘦嘅另外一樣咧，就係應該清埋我哋宿便嘅。咁啊，去嗰時候跌出嚟好快嘅，咁又慳時間啦。所以我鼓勵大家咧就可以，我自己目標咧就唔係因為想靚嘅啫，我目標就係因為咧之前屋企出咗狀況，就經常出面食嘢，啲油好犀利。咁啊，我嗰個叫做去到嗰個壞嘅膽固醇咧係少少窄界，咁所以我目標其實係想降低嗰個膽固醇啦，同埋。上次聽完嗰個 plan 同埋吹呢個波咧，我先覺得得人驚，原來女仔係要咁瘦咧，咁其實係超標啦已經係，咁所以我就覺得唔係為咗靚咯，為咗健康咯。咁今日分享希望可以祝大家，同埋希望下次我有相俾大家睇啦。唔該。好。